陳校長同林校長其實都有啲淵源喎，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你哋嘅故事咧？好啊，我都好想講啊。其實咧，頭先咧，你哋未入嚟之前咧，我哋都過嚟呢個位啦，即刻咧就即係情緒就高漲啊！係啦，就起跌啦，即係有一種感動啦、溫暖嘅感覺啦。我稱佢咧就係叫 MT Sir， 因為咧林銘堂咧就係 MT， 跟住咧我嗌得佢阿 Sir 咧，即係佢係我嘅老師啦，冇錯啦。當年我喺中聖書院讀書嘅時候咧，MT Sir 係我嘅班主任。我好記得咧，就係當年咧，MT Sir 係會咧lunch time 嘅時候，午餐嘅時候咧，佢會咧就係一個一個學生約我哋傾偈，陪我哋一齊食飯。我嗰陣時好受寵若驚嘅，覺得啦老師高高在上，點解會約我傾偈關心我咧？咁啊嗰下咧就已經好受感動啦。同 MT Sir 嗰個嘅關係咧係聯繫咗成30幾年嘅。咁我就想回個帶啦。咁嗰陣時已經覺得好好啊呢個老師。好記得咧，佢嗰陣時同我哋講，佢話你哋咧中五畢業啦，我同你哋有一個10年之約。10年之後嘅某一天，我哋一齊翻嚟呢個地方，我哋有聚好唔好啊？咁樣一個老師係會諗同你嘅關係想要有10年嘅，唔係即係你畢業啦，畢業就拜拜啦，再見啦，唔係嗰種，而係想同你有長遠嘅關係。當我咧喺另外一間學校做緊老師、做緊副校長嘅時候咧，有一天我收到一封信，喺學校裏邊我收到一封信，嗰封信咧就係 MT Sir 寫俾我。哇！真係受寵若驚嘅。多年之前嘅班主任咧，佢知道咧我喺另外一間學校做緊副校長，佢會寫信嚟鼓勵我。會辛苦嘅，但係即係要俾心機啊，要繼續啊，要加油啊！我專登咧拎咗呢一個咧，就係即係嘅書法出嚟。呢個書法咧係當5年多前咧，我嚟呢間學校去做校長，咁MT Sir 咧專登咧就係寫俾我嘅。MT Sir 咁樣寫啊，佢用經文咧去鼓勵我，佢講話咧來我這裏所有任重道遠的人，我給你們重新得力，你們要負起我的軛，向我學習，因我內心柔溫和謙卑，這樣你們就可全人得力。因我嘅軛係清心合適的，我的擔子是輕省的。我聽到咧就係重新得力，我聽到咧溫和謙卑。多年前嘅班主任就係咁樣咧，就係一次一次咧，就係鼓勵我啦，一次一次咧，就係為我加油啦。如果你要我形容 MT Sir 咧，2個字就係重情，係相當重情義嘅MT Sir。係嘅，嗰陣時咧我哋係 5B 班啊，我係班主任啊，咁我教數學㗎。嗰個位咧就喺度走廊，一上樓梯嗰度走廊，第2個班房。咁陳慧華同學咧就坐喺入門口嗰度第2個位。嗰時咧全班裏邊咧個班房好細啊，但係咧裏邊咧坐咗45個同學，佢哋自己俾學費嘅喎，佢哋全班都係重讀生嚟嘅，自己俾學費，所以珍惜每一分每一秒。咁咧就有一次咧，我記得去旅行啊，全班旅行啊，45個同學咧其實好難得，有43個都去過啊，好難㗎。咁陳慧華同學咧就係好活躍嘅，好活潑嘅，佢咧就肩負一樣嘢，我諗你都唔記得咗啦，就係帶團體活動啊，石澳個海灘啊，大活動啊，好有活力㗎，校長好有活力。陳慧華校長，我俾啲掌聲佢先。我依家有活力㗎，我依家都有啊！多謝你哋，多謝林校長，多謝 MT Sir。這是我的